好咧，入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天才唔算好快喎，二寶都縮咗喺後邊啊。咁啊前面快噶嘛，中間醒目名區啦，擺前啲輕磅走噶啦。跟住第二位咁啊大外檔有桃花心啦，紅衫猛咁騎呢，仲有格哥兒啊。中間起連巨星內蘭紅衫第5位到啦，仲有火紅人啊。天少就黃衫響外邊，咁啊俾嗰隻人強馬勁頂住嘅。咁啊嗱嗱聲上翻嚟，大約呢個呢內蘭第8位啦，就係嗰隻天才啊，白衫粉紅帽啊。咁啊再後邊有準備就水啦，咁啊同埋呢隻多明利啦，出邊活力歡騰啊。尾3位置二寶，尾2呢就好搶口喎，隻包裝鬥士啊，好難操控咁啊。包咗落尾呢，就係喜蓮歡星嚟㗎。好啦，跑到去對面直路尾咁滯啦。咁啊前面放咗出嚟嘅馬呢，咁啊有埋邊位置醒目名區啦，桃花心就黐下佢啦。後邊嘅第3位係格哥兒啊。咁啊再後邊嘅第4內蘭係火紅人，拍住佢外邊呢就喜蓮巨星啊。咁啊跟住個第6出邊人強馬勁啦，內蘭第7呢白衫粉紅帽天才啊，黃衫紅帽仲有天少啊。再數後邊多明利啦，外邊活力歡騰啦。尾4準備就水，尾3包裝鬥士，尾2二寶包尾呢仲係喜蓮歡星噶。好啦，咁啊轉緊彎啊，過埋600啦，前面醒目名區拋甩咗桃花心，自己帶嚟2個身位入嚟啊。格哥兒進佔第2，桃花心第3，見到埋邊位置呢，咁啊仲有呢隻呢就火紅人，中間喜蓮巨星揈出去外邊就活力歡騰啊。後啲嘅馬埋邊天才有冇位呢？跟住佢後邊就天少，外邊就包裝鬥士冚噶啦，鬥到嚟最後300啦，前面醒目名區走甩咗1個身位啊，見到外邊包裝鬥士活力歡騰上緊啊，埋邊天才一路企高身鬥住冇乜位啊，走入去睇下有冇啦，火紅人啦，咁啊鬥到嚟最後100零米，醒目名區佔先，埋邊位置火紅人，內蘭天才上緊嚟，接近終點都係天才贏，第2名醒目名區火紅人相當接近啊，咁啊真係都有啲驚險，咁啊亦都有啲好彩，咁啊都好彩在呢，就係呢隻天才臨尾攝咗入內蘭揾位，俾佢揾得到，咁啊結果衝上嚟捧走呢個百週年紀念銀瓶啊，醒目名區第2，第3火紅人。包裝鬥士近，哇！真係如果即係買咗真係天才嘅話，真係食得落，驚險啊！食得落，食得落真係啦！抹汗啊！好彩都保住咗自尊。講到火紅人，如果唔係好理後邊咁啊，真係大鑊啦！係啊！哇！真係全程咧，真係心跳加速啊！搖下上到嚟啦！好在有位咋，呢個天才啊！咁星目名區都即係不負眾望嘅，前